大家好啊，歡迎嚟到獨立頻道。如果係第一次收聽嘅朋友，請留言、讚好、分享我哋嘅頻道，以協助我哋抗衡演算法。亦可以加入我哋嘅 Facebook group、Facebook page、IG 同 Discord。每個平台都有唔同嘅資訊。想進一步支持嘅朋友，亦可以加入 YouTube 會員。每個月只需要2蚊美金，就可以收聽每星期嘅會員專屬節目。另外，亦可以利用 PayMe 課金。歡迎喺信息入邊點唱唔同嘅 ACG 題目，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好，晚安。而家講晚安好似有啲奇怪，因為睇緊嘅朋友可能唔知係咩時間。先同大家打個招呼先咧，又係獨立頻道跟頓 card game 嘅時間啦。今集我末日狼有七仔啊！好，咁就非常之趕急啊！呢場，因為我哋有啲最新嘅資訊收到啦。今日我哋而家就錄播嘅呢一段，咁就今日係16號啦。咁啊啱啱星期五啊，係啊，收到啲最新嘅資訊，所以就第一時間想同大家分享下。咁新賽季就開始啦，GD03啦，咁就先做一集，我哋而家就講綠色嘅 ST0708咁樣。咁講一講咧，GD03咧就會喺1月31號度派貨啦，咁即係喺月尾嘅時候啦。咁今日16號嘅時候咧，官方喺官網嗰度咧就將全個 card list 咧就已經 upload 咗上去㗎啦。咁就有一啲係之前係未見過嘅卡嚟嘅。係啦，星期4都見唔到嘅，係啦，今日16號下晝開始就見到啦。咁既然就全個 card list 都出咗啦，咁我哋就傳過嚟做一個 review 啦。咁入邊我哋今日講嘅 card咧會包括埋已經喺禮拜4已經派緊貨嘅 ST07啦、08嘅卡咧都會講嘅。咁因為我哋今次主要針對講嘅係綠色啦，咁綠色就冇 ST08嘅嚇。ST07係啊，因為 ST07咧就係天人啦，就係紫色綠色。咁我哋會講天人嘅綠色嗰一邊。咁ST08咧會係藍色同埋紅色嘅。咁我哋都會分翻5條片，每一條片就做翻隻顏色咁樣嚟講咯。係啦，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啦，直接嚟講呢個綠色嘅今次新出嘅卡啦。咁我哋講嘅順序會係按翻個卡號嘅順序去講嘅。咁所以如果綠色嘅第一張嘅卡咧，就會係京寶梵嘅。係啦，咁京寶梵就會係呢個 GD03啦，新加入嘅一個勢力啦。咁自護嘅獨眼巨人部隊啦。咁京寶梵咧本身咧就係呢一個 set 咧喺之前咧，我哋見到唯一一張有爆發即係有 burst 嘅機體嘅第一張嚟嘅。咁啱啱睇完個 card list 之後咧，紅色其實都有一張嘅。咁佢係所以而家係唯二有 burst 嘅卡係啦。咁紅色嗰張我哋另外紅色嗰邊先攞嚟講係啦。咁我哋先講咗綠色呢一個先。咁綠色咧，咁佢嘅 burst 嘅效果咧就係、當佢喺個盾嗰度碌出嚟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喺個墳場嗰度啊揀一個有獨眼巨人部隊嘅即係 Cyclops Team 嘅卡啦。咁主要都係針對翻機師卡嘅 Pilot 卡係啦。咁就可以將佢執翻上手嘅。咁所以京寶梵嗰部機咧係唔會出現嘅。如果你喺個盾嗰度碌出嚟嘅話，你只會執到機師嘅啫。咁現時嘅機師咧就得2個嘅啫，係啦。咁但係機師嘅 command 卡咧，另外都有2個嘅，因為其實獨眼巨人部隊其實都有4條友嘅啫嘛。咁有2個 command pilot，有2個係真 pilot 嚟嘅。咁而咧冷帽佬咧呢個揸京寶梵嘅冷帽人咧，就係一個真嘅 pilot 嚟嘅，係啦。咁我哋一講就一對咁講啦，係啦。咁佢 link 咧，亦都淨係唯獨淨係會 link 呢個冷帽人嘅啫，係啦。咁佢嘅效果咧，除咗係爆發之外咧，咁如果你真係出佢嘅話咧，咁佢係佢下面嗰個效果就係當佢坐到獨眼巨人部隊嘅機師嘅時候咧，你嘅所有獨眼巨人部隊喺呢一個回合入邊，你可以指住一啲5 AP 以下，即係5攻擊力以下嘅敵方企喺度嘅機體 active 嘅機體都可以直接打佢嘅。因為根據規則嚟講，瞓低咗先至可以打噶嘛。你先可以指住佢嚟打噶嘛。但係而家就可以指住啲企喺度嘅只要佢5 AP 以下，你全隊
都可以打佢。強制針對啲中低嘅機體。主要係針對 blocker 咯，我相信都係。係啦。咁部機就係43啦，4 level 3 cost 出嘅4攻3血嘅機啦。咁純講部機先。有爆發嘅機喺呢隻 game 而家係唯二嘅，冇第3張㗎啦。有效果已經係勁嘅，其實，因為你而家有玩開嘅都知㗎啦，俾人打無啦啦碌走咗部機，其實不嬲都痛嘅。咁但係而家由開始出現一啲爆發嘅機咧，咁就可能你副 deck 就有機會針對呢一方面去砌啦。係啊。慢慢佢會越出越多嘅，肯定㗎啦！呢件事係佢既然出得第一步，就自然會有第2步、有第3步、第4步，係啊。但係而家只係第一步啫。咁但係無奈地咧，京寶凡咧，若果你唔坐人嘅話，其實係冇效果嘅。係。咁同埋你一定要砌獨眼巨人部隊。咁咧比較雞肋嘅呢部機，行得幾死咯啲條件。係啦，因為你本身自護軍。你純自護已經好雞肋㗎啦！你自護入邊仲要拆獨眼巨人部隊，004拆出嚟，處得2條友可以坐。同埋你套嘢你有睇過嘅，你都知佢冇其他嘢㗎啦。你要等佢再出另一部新嘅京寶凡，先至有發揮嘅空間嘅，我覺得。咁講埋拉姆人啦。咁拉姆人當然係自護嘅獨眼巨人部隊啦，咁就4 level 1 cost 出嘅21，係啦。咁咧佢比較好少少嘅就係佢嘅效果咧，就係揀一部你嘅獨眼巨人部隊嘅機啦。咁咧呢一個回合咧佢會有突破1嘅，即係 Bleach 1啦咁樣。咁當然佢可以指翻自己啦，因為佢坐得理應嗰部都係獨眼巨人部隊嘅機啦。咁送突破1咧，好多時1度其實就已經足夠㗎啦，係啦。咁同佢配合翻部京寶凡咧，可以指住啲打直嘅機嚟打嘅話咧，其實係一個唔錯嘅解場嚟嘅本身，係啦。但係佢行得太死啦，實在呢件事。咁就共生共死嘅呢兩部機，係即係人同機係共生共死嘅。咁有啲麻煩嘅，我就未睇得到獨眼巨人部隊可以有足夠嘅卡，成副 deck 都圍繞住佢嚟砌。係啊，咁呢部係第一部。過渡性咁用咯，可以算係。你講喺副 deck 入邊。喺副 deck 嗰度，過唔過渡性到都有啲難搞嘅，我覺得係啦。咁當然你可以配合翻自護嘅喺 GD01出嘅嗰個 base 啦，咁就係可以當你落嗰個 base 嘅時候咧，送一部自護 tag 嘅機4 level 以下免費擺落台，咁你係會賺 cost 嘅，賺咗1 cost 嘅，因為呢部機本身43出啊嘛，係啦，咁嗰個 base 咧就係一個42嘅 base 嚟嘅，咁賺咗一個 cost。擺低埋條友，咁你仲有1 cost 可以做嘢，咁好少少咯。但係就都係麻煩㗎啦呢件事。都幾貫徹響套作品入邊，佢哋嘅遭遇啊風格。係咯。即係加埋之後，其實係得6-4啦，又貫徹嗰種薄甲嘅感覺啦。若果佢係部京寶凡係3-4就會好好多咯，所以最後變5-5啦。你變咗6-4 4字尾，實在太容易死啦。係啊，咁你本身都係仲要你諗住係要嚟做一個 board control 啦、控台嘅機啦，咁大佬又會好啲嘅。佢又唔知點樣轉。但係可惜京寶凡本身個設定就唔係咁樣咯，佢係突擊機。冇辦法係啊。命運有愛就用啦嚇。好。咁下一步啦，咁就雙龍啦，係咪？雙頭龍高達啦，咁機師就係張生啦，張五飛先生啦。咁張生，好揾個張生出嚟先，好俾大家睇下。好啦，咁張生就應該即係有玩開都成日都見到㗎啦，係啦。咁就唔係一個特別出色嘅機師啦，但係都還好嘅，係啦，件事係啦。咁但係雙龍咧係一部好大嘅機嚟嘅，我哋會比較位咧成日都 Wing Zero 比，因為大家都係8 level。係。佢一部8 level 6 cost 嘅機啦，出部56啦，突破5，
大部分嘅 base 都會爆㗎啦，係啦，除咗啲奇怪唔知點解有綠血嗰扎 base 之外，係啊，咁啊係一個 OK 嘅 stat 啦，OK 嘅能力啦。咁而下一個能力咧係唔需要坐人嘅，係啦，只要佢打就得㗎啦。嗌打嘅時候咧，可以指住對面一部有 blocker 嘅機體，直接射去5度。雙頭龍啊，一邊勾你左邊嗰部，噴火噴隔離嗰部，偷襲。係啦，打死埋嗰部機，仲要有突破5，係啦。咁啊，配合埋張生嘅話咧，係啦，張生就係話若果佢坐部有突破嘅機嘅話咧，咁佢就若果打嗰部機係少於3公嘅話，佢直頭唔食戰鬥傷害嘛。即係明明佢就話唔欺負弱者，佢而家係欺負弱者，而家就係啦。咁唔係佢平時打 O-set 嗰啲兵都係咁樣。係，佢好打得滯啫，唔食啫，係咪？係。咁啊，部機我覺得係好難去落嘅，因為其實你有得揀，你理應你會揀 Wing-Zero 嘅，係咯，你唔會揀到佢嘅。咁大家都係咁貴，你又唔可以落好多部啦。如果唔係，你揸住晒喺手就等死啦。咁就但係佢係比較好少少噶啦，好老實係啊，比較好少少啊。但係我唔覺得你會砌 deck 會落4隻佢，而唔落 Wing-Zero，即係你唔選擇 Wing-Zero 而選擇落雙頭龍嘅，我覺得機會率好低嘅呢件事係啦。咁而佢係G team 啦，即係嗰5條流星恐怖分子啊，係嗰5條恐怖分子啦。咁而家嘅 support 到 G team 嘅卡嚟緊，我哋會介紹萬年和平號嘅時候會講埋嘅。係 OK 嘅萬年和平號係啦。咁但係你本身部機你既然唔會落嘅話，其實即係好雞肋啊！又係一部好雞肋嘅機。好唔公平嘅出得。比較渣咯，直接講就係比較渣咯。係啊，我都唔覺得會你會砌得會用到佢。就算係嘅話，可能當一張當超必用。係嘛？當絕招係嘛？佢好在就係唔使坐翻張5飛落去，係啦，自己都開得着，係啦。咁我覺得呢啲機係好嘅，我唔使坐人，我唔需要諗我點樣抽多個人，係啊。所以落一張都有佢嘅價值。係啦，但係都係嗰個問題就係你既然你已經落緊4張 Wing-Zero，你需唔需要會有第5張 level 8嘅嘢咧？係你會死嘅，理應。好，咁啊下一個啦。好啦 ，H2 就係呢一 set 咧，最新咧就連埋亞瑟姆一齊出嘅，係啦。咁 H2 咧就係一啲叫做防速攻嘅嘢啦。因為咧而家佢好似好驚你啲速攻打得好快。咁唔知係咪因為呢 set 卡其實佢應該出嘅時候咧，啱啱出 GD01嘅時候佢開始寫嘅，我覺得啊。咁我見到 GD01，哇！啲速攻咁勁喎，不如寫啲周落去啦，係嘛？你話龍石嘅用嘅詞語啊，即係逼你打佢先啦嘅機啦咁樣。正常啦，都係唔同玩法都係會有攻防啊、克制咁樣咯。係啊，但係本身已經有 blocker 呢樣嘢存在㗎啦嘛。咁而家除咗 blocker 以外咧，仲有咧呢一種夾硬屈你打佢先嘅機，係啦。咁但係佢嘅效果咧係需要坐咗人落去嘅。咁就第一行啦。During pair 即係佢當佢坐住人嘅時候咧，敵機啊，若果需要攻擊嘅話，攻擊機體嘅話咧，就要優先攻擊呢部已經橫置咗嘅 H2。係，若果 H2 已經橫置啊，首先佢第一個條件 H2 已經橫置咗啦，即係可能佢做咗嘢啊、打咗人啊或者點樣樣。咁但係若果攻擊嘅話，必須要打佢先。咁佢簡單嚟講就係爐石嘅招。你要打一定搞佢先，係啦。咁爐石嘅招從來都面對同一個問題啦，就係我擺隻招喺度，對面有部好大嘅機，或者有啲方法可以處理咗佢先，而唔蝕嘅話咧，你個選擇權喺你個對手度嘅。其實佢係冇 blocker 咁勁嘅，係我覺得冇 blocker 咁勁，但係亦都同樣地就係 blocker 只可以擋一隻，佢就擋晒。係佢若果佢唔死啦嚇，當然即係佢個用意就係如果佢唔死嗰個佢擋晒。咁但係佢只係一部5 level 4 cost 出嘅4/4，連埋亞瑟姆係2/1啦，當然佢有功能再加工再講，但係坐極都係5血嘅啫。若果你喺對手選擇攻擊你嘅話，
你只係得5血嘅話，未免太易死啦。嗯，係啦，我哋喺爐石成日都講啊，心金咩嘅防禦者啊 ，Justingo 啊，Justingo 都係5血嘅，係啊，當然佢3攻啦，咁但係其實都冇佢咁貴嘅喎，係啊，咁若果我哋用翻嗰個 stat 一個佢嘅 level 加 cost 再加1等於佢個 stat 嘅話咧，其實佢係蝕 stat 嘅，係啊，當然呢個 game 好多5 level 出4 cost 都係出4，但係佢唔係特別出眾咯。而佢 link 嘅效果咧，都就係幫你放一個 EX 嘅 resource 落台，即係簡單嚟講放一塊假地啦，我哋稱之為提升個 level 啦。咁佢喺5 level 若果即時坐到阿瑟姆落去嘅話，其實你係已經即刻變到6，下一 round 已經變到7你又做唔到嘢。咁若果我落台嗰下我唔拎，我又發揮唔到效果。若果佢一部5-3嘅機就會合適啲咯。係啊，咁部機嚟講，我覺得係幫到 H 嗰邊手嘅，因為 H 嗰邊本身好缺一啲好嘅機或者 late game 嘅機，係啊，咁我覺得係 H 仲未上到台面嘅呢一刻。唔知係咪將來要等換裝嗰啲啦，跟翻套作品啊咁樣啲強化啊，甚至乎加啲 command 咁，因為佢當初睇佢呢張個功能，咦似乎有啲計喎，但係個數值上又好似負擔唔到呢個咁嘅重任喎。呢個令人頭痛嘅地方，幾有愛都難搞。但係即係當然，我哋而家只係純粹講一張卡啦，就唔係講晒全，即係未呢一秒未講晒其他啦。咁我哋喺後面見到其他 H 嘅卡，可以再深入討論下呢個 H 嘅問題嘅。係啦，講埋阿瑟姆。阿瑟姆咧就係、若果佢坐到部 H system 嘅機啦，即係 H1 啦、H2 啦、H3 啦，係啊，咁嘅話咧，佢就會加1 AP。變成3攻擊嘅加1 AP 就變咗3攻擊啦、3 AP 啦，同埋有1個突破嘅。咁好明顯部機器佢個人係攻擊型嘅人嚟嘅，就唔係一個防禦型嘅人嚟嘅。但係部機就係部防禦型嘅機嚟嘅。相衝個發展有啲搞笑嘅呢件事嚇，但係阿瑟姆坐其他嘢咧就有奇效啦，係啦，例如 H1，係啦，因為佢上一 set GD02嘅 H1 咧係講只要係佢嗰個家族啊，即係佢3代人嗰個叫咩阿孫多芬咩明日野家啊嘛，明日野家，佢因為佢都係明日野家嘅人啦，即係佢仔嚟。佢係老豆啦。老豆係啦，3代之中嘅老豆。係老豆啦，咁H1 只是要坐明日野家嘅人咧就已經係 link 㗎啦。咁佢就會即時嗰部機22，咁若果佢係31，咁就會變咗53，係啊，咁喺第3 turn 跳隻53出嚟都有趣嘅呢件事，係啊，仲有突破1，幾有奇襲效果可以做到。係啦，係啊，咁所以佢先要限死咗就係佢若果要坐 H system 嘅 unit 啫嘛，係啊，因為其實佢應該本身可以練好多嘢嘅，但係佢就限死咗，只係坐 H 嗰堆嘢咯。可以理解。因為佢嗰個發展空間都幾大咯，佢個人嚟計。係，即係個人比部機有用咯，我想講。甚至乎隨住將來 H 個系列越出越多其他機嘅話，咁佢嗰個戰略仲會幾多變化咯，有機會。要H 依然係我覺得呢一 set 仲係一個等待嘅狀態啦，等啲好啲嘅嘢出嚟啦。H1 好勁啦，我上次都有講過，H1 normal 係好勁啦，但係而家出部 H2 normal。未夠做嘅呢一刻，係啊，好，再嚟啦，好，下一部渣古2，係啊，咁呢部咧就係巴黎嗰部渣古2嚟嘅，008，大家見到幅圖嘅右手邊有個聖誕老人都知咩事㗎啦，係啦，咁係一部2 cost 出兩 level 2 cost 出嘅1-2啦，咁就以 cost 同埋 stat 嚟講咧就輸晒㗎啦，係啊，咁佢嘅效果咧仲一定要坐到人落去先會着嘅，仲要講到明你嘅墳場要有4個獨眼巨人部隊嘅卡喺垃圾桶，你先至會有後面嘅效果就係生聖誕老人啦，係一部01嘅 unit 啦嚇。咁只要有聖誕老人喺台面嘅話咧，佢就唔會食戰鬥傷害嘅。聽落好勁，講埋其他卡先。好，巴黎
巴黎嘅效果咧，佢就係兩 level 出兩 level 一 cost 出01啦，係啦。咁01低能啊，弱智啊，做乜嘢啊咁樣？你係咪想侮辱佢啊？咁啊唔係嘅，咁佢咧就話，若果你嘅墳場每有一張獨眼巨人嘅部隊嘅 pilot 卡，即係機師卡啦，或者係 command 卡，即係指令卡啦嘅話咧，佢就會加1攻嘅。簡單嚟講就係我隔離啲 friend 死，我就勁咗。符合古仔設定，佢隊人死晒，我就勁啦，我就打爆部 NT1俾你睇。唔使學 set 入邊啲人咁樣執通靈先得。係啊，好咁樣佢好講埋聖誕老人先。咁好啦，咁佢坐落去嘅話，就當然自然會生聖誕老人啦。同埋其實佢冷帽人都好啦。你坐冷帽，你揾冷帽人坐落去，大叔係佢都係會照樣發動呢個聖誕老人嘅效果嘅。好啦，咁啊聖誕老人係咩咧？就係一隻01啦，係啦。咁呢個 token 咧，落台嘅時候咧，必定係橫置嘅，即係你係隨意攻擊佢，係啦。而佢亦都唔可以動翻直，係，亦都好符合設定啦。係啊，佢唔可以動翻直，同埋佢唔可以坐機師。簡單嚟講，佢係一個氣球，佢唔俾攻擊嘅，即係 game 上寫到咁啦。咁而有呢個聖誕老人喺度嘅話咧，因為佢生2隻噶嘛，生2隻聖誕老人啊嘛。咁咧對手咧就需要用2個攻擊去打爆你嘅聖誕老人，先至可以打死你渣古嘅。理應道理係咁。咁當然啦，佢只係一個token 啦。你係有機會可以用 orange attack 啦，例如全方位攻擊，係對全場射一度，咁啊射爆埋個聖誕老人，然後就直接搞掂佢，都有咁嘅可能嘅。部機唔坐人冇用，聖誕老人好似好勁，落台壓你2個位。你越多機喺地下嘅話，喺呢一 set 入邊咧，喺紫色嗰度有張卡就係 Orrugas 嘅 command。佢係會數你對手究竟有幾多部機喺台嘅，越多機嘅話，佢就會出部越大隻嘅 unit 擺喺台面。咁我冇記錯嘅話，5隻嘅話咧就會生一隻4/4嘅 Barbatos Fourth Form 擺喺度嘅，係啦。若果唔係嘅話咧，就只係生一隻2/2嘅 Grace 擺喺台嘅啫。咁其實你擺得多 unit 喺台係唔着數嘅，係啦。仲有集高達、斯根林。斯根林亦都係坑你嘅對手嘅 unit 究竟有幾多張喺台啦，然之後佢每有對手每有一張 unit 喺台嘅話咧，佢會減1 cost 同埋減1個 level 嘅。若果斯根林嚟緊會係一個主流嘅話，呢部機絕對唔用得。係啦，成為絆腳石添分鐘。而斯根林其實都係一部唔錯嘅機嚟嘅，係啊。咁我哋之後講紅色再講，係啦。但係即係正常嚟講，我部機係唔錯嘅。咁但係你都冇乜理由去夾硬生到成台都係，去俾人解場，唔合理嘅呢件事。純粹符合翻故事設定。係啊，咁同埋巴黎嗰個能力實在太過慢啦，我覺得。你正常綠色我出部咁嘅渣古，我其實想速攻。部機本身個 stat 唔容許，因為佢係一隻2 cost 出嘅1/2，唔坐人冇效果，未免太渣啦。係啊，咁係好慘嘅。所以點解我話獨眼嘅部隊搞唔掂咧？2張應該勁嘅卡都唔夠勁，係啊！而家呢一刻係。即係頭先巴黎佢本身就01啊嘛，佢要有其他嘅隊員瓜先加工咁樣啦。佢要喺墳場就係啦，係咯，就係喺墳場啫。但係以佢呢個 course 計，其實係屬於戰鬥嘅早期噶嘛。理論上嗰度亦都唔會多佢嘅同伴落咗去墳場噶嘛。理應係咯，除非你賴白色，你夾硬抽牌抌咗佢。係咯，所以其實響聽落哇，好似有啲計喎，但係你諗深一層玩落去係互相扣住啊。咁令件事達唔到你嗰個目的咯。如果去到經驗可能中段嘅時候，其實就算俾佢達成到嗰啲條件，對方嘅威脅啊壓力亦都唔會大咯。同埋我覺得聖誕老人唔俾打呢件事咧，係好雞肋嘅呢件問題嘅呢件事。即係我知你忠於原主個，即係冇理由個氣球可以
打人嘅。但原著入邊好似可以引爆佢嗰個，係佢係炸彈嚟㗎嘛，其實。炸彈喎，所以佢靈攻呢樣嘢又係唔叫做完全符合故事內容咯。哦，咁啊我哋後面講基地嘅時候咧，基地係可以幫獨眼個人部隊個基地咧，係可以幫啲token啦呢啲咁嘅，即係呢啲代卡啦，去加攻擊力嘅。咁但係都雞肋咯，我想講。同埋又係要多一個條件去扣住咯。係啦，即係如果你話喂唔係喎，我個 balloon 其實呢個氣球其實係好似啱啱嗰隻 H2 咁樣，你要優先攻擊佢嘅。咁我覺得唔同喎。我又差好遠。生兩隻另一出嚟擋兩錘真係唔同喎。係啊，救命啊、吊命啊，全部都做得到。係啊，同埋呢隻渣古2F2Z 型，其實佢只係唔食戰鬥傷害嘅。我都未計我用呢啲 direct damage 嘅 spell， 即係一啲直接傷害嘅 command 對佢做傷害，甚至我有殺帝利啦，而家好紅色好常見嘅殺帝利馬利坦啦，其實都可以篤死佢嘅。係啊，即係你有牙台又唔知做乜咯，同埋如果你滿台嘅話，你又唔知放唔放聖誕老人好喎。啱喎。奇怪，係啊。互相扣住晒自己啲牌。係啊。好，下一個。好，大家最愛嘅地獄死神。人氣王。係啊，人氣地獄死神，咁就當然我要 show 翻隻迪奧出嚟啦。咁咧好啦。因為佢呢個姿勢都幾似川島芳子喎。川島芳子。我殺咗丁你個仆街。唉，好地獄死神。好，地獄死神作為一部人氣機體，竟然只係一張 rare 卡，係啦。咁咧，同埋佢都係8 level 出嘅，第3個8 level 嘅機啊，第3個8 level 嘅機啊 wing 入邊。咁啊8 level 7 cost 出啦，我又係都係同一個問題啊，點解我唔用 wing zero 嘅？係啊，好，我唔講呢個先。好，佢嘅效果咧都係唔需要坐人嘅。當佢落台嘅時候就得㗎啦。落台嘅時候咧，可以揀你一部流星作戰嘅Operation Meteor 啦，即係流星作戰啦，或者 G Team，即係都係嗰5條友啦嘅機，係啦。咁咧，當呢一個 turn 佢攻擊嘅時候咧，佢可以揀一隻動靜嘅機去攻擊佢，係啦，即係無視咗佢需要橫置咗先優先攻擊嗰樣嘢。咁即係個效果又唔係特別勁，大佬。你87係啊，87出就65咁樣，咁啊迪奧就喺 GD01 度出啦，係咪 GD01 其實好大家都好熟悉啦嚇，佢連結到即係 link 到嘅話就係唔俾人減 AP 嘅，咁你都係77啫喎。咁做乜嘢咧？咁當然佢嘅效果佢唔一定要放俾自己嘅，佢可以你台面已經有部 wing 嘅話，你可以放俾佢嘅。咁但係你87，即係8蚊出，咁我究竟落幾多部8蚊嘅機先好咧？我會死㗎喎！好難諗喎，你副 deck 點樣組牌喎係？嗱，首先我優先肯定落4隻 wing zero 先，係因為我鐵膽嚟㗎啦，冇得走㗎啦。係啦，鐵膽嚟嘅。咁你仲可以落多幾多部8 level 嘅機？以前就係冇得落嘅，冇得諗嘅，係我淨係得4部嘅啫，冇其他選擇。而家我有選擇啦，但係我會唔會選擇佢咧？我就覺得唔會嘅，係啊。同雙龍一樣令人頭痛。係啦，呢一張卡咧，我覺得咧出嚟咧係為咗張2畫嘅啫。啊，唔知有冇啊？而家我哋呢一個1月16號嘅時間點係唔知有冇地獄死神嘅2畫嘅，相信係有，估有係啊，估有嘅啫。係啊，咁都冇咩好講㗎啦，呢條友。係啊，渣，我一個字渣，係好。Gundam Kyrios 係啦，好啦，我哋終於見到呢個天人嘅機啦。Celestial Beam 好。Kyrios 咧喺ST07嘅時候咧，其實都有好幾部呢啲機嘅，係啦。咁啊呢一部就係叫做大版嘅 Kyrios 啦，咁就係一個53出嘅一部53，係啊。咁咧佢嘅效果咧就必須要 link 到先得。咁咧佢好特別嘅，我就覺得佢下面就寫到明咧唔一定要拎 Hallelujah 嘅，
係另外嗰邊都得嘅，個雙重人格佢當咗兩張卡出嘅而家，我相信個未來會有另外嗰邊嗰隻㗎啦，係啦，另外嗰邊即係雙重人格嘛，個劈音係非左定非右咁解啫，係咪？係啊，兩隻都得嘅，係啦，咁喺你拎嘅時候咧，喺你仲要一定喺你個 turn 啊，當呢部機打爆對手嘅 unit 嘅時候咧。仲一定要係戰鬥傷害啊！打爆嘅時候咧，對面嘅全部敵軍 level 3或以下嘅做1道傷害，未免太渣啦啩，兄弟！重炮手當年已經試過啊，好少少嘅就係 Hallelujah，佢係一個真 pilot，佢唔係一張command pilot，好少少，即係。淨係得呢樣嘢我好少少啫，其餘我都唔覺得，即係有咩理由要咁樣落啦。係啊，其實本身Double O 入邊咧4部高達個定位都幾清晰明確嘅，即係響出卡 game 嗰陣時咧，其實係好好用嘅。咁但係而家暫時好似覺得設計上唔係太發揮到同佢哋設定上匹配咯，或者係佢個功能上啊。暫時唔係咁好咯，係啊，有啲可惜呢樣。係慘咯，係啊。咁啊，Hallelujah都講下啦，Hallelujah ST07嗰度先有嘅。咁啊喺 ST07入邊有3張，係啦。咁點解係3個 pilot 咧？就因為ST07入邊咧4條友都有齊嘅，有 Lock On 啦，有薩拿啦，有Tielia 啦，同埋 Hallelujah， 4個都係真 pilot 嚟嘅。咁由於我唔知佢係咪因為想副 starter 照樣打得嘅關係咧，若果你4個 pilot 入邊每樣落4俾你嘅話咧，咁你就會4、4、16、16個 pilot，咁副爹就打唔喐㗎。係啦，咁所以咧佢就每樣俾3隻你，每樣俾3隻你。咁我要砌剎那咁點啊？請你買2副。你要4隻 Hallelujah， 請你買2副。咁你就有4隻啦。呢個我唔知究竟佢係溫柔啊，定係暗藏毒計咁樣背後。我唔知啊，好奇怪啊！我覺得呢件事。係啊。定係預咗你哋出去自己收啊？而家通街都卡鋪啊咁樣啦，上網買啊。咁實有人，實有人賣俾你。係咯。隔離嗰條友買咗2副，佢有6隻，多2隻。佢係製造定嗰個市場嘅供求關係出嚟。唔好咁啦，好心。anyway 係啦，咁啊 Hallelujah 嘅效果，當然佢係個 pilot 就自然有 burst 嘅效果啦，係burst 出嚟嘅時候會執上手啦。咁佢咧個效果咧，亦都唔需要 link 嘅，亦都唔係話 pair 嘅時候先有嘅。咁只要係你個回合就有㗎啦。就若果你有一部 link 嘅 CB 即係 Solar Shuttle Beam 啦，即係天人啦。若果你有部已經拎咗嘅天人嘅機體嘅話咧，咁咧呢一部機即係Hallelujah而家坐緊呢部機係唔會受到3攻擊力或以下嘅機嘅戰鬥傷害嘅。咁咧亦都勉強解釋到點解佢得3血。係啦，因為佢有機會唔食戰鬥傷害，即係好似張五飛咁樣。有機會啫，但係係啦。咁啊，好多時你去到5 cost 嘅時候，嗰部機應該都唔止3攻擊力㗎啦。係啦，咁啊當然你都話，喂唔係喎，我拉白色，咁我可以減人工咯，減佢工我咪唔會食咯咁樣。咁你要記住，你用多咗一張牌，或者你用多咗個效果。即係你為呢隻主天使咁樣呢個組合要諗多一步一個手段咁值唔值咧？又係大家心中有數咯。咁就係咯，奇怪嘅我只可以講係啊。咁啊53出53 stat 都唔係點輸 stat 嘅，輸少少啦，輸少少啦 ，OK 啦叫做係。但係佢隔離啲，一陣再講隔離啲 Kyrios 嘅時候，你就知道 Kyrios 有問題嘅呢隻部機係啊，大頭細屎忽全部都係咁。好呢部係G-Bouncer， 我呢部係 H 入邊嗰啲機嚟嘅。係白狼嗰隻。白狼啊！個駕駛者啊！咁啊，揾隻白狼出嚟先。咁啊，但係都唔重要㗎啦，係啦，因為其實佢唔係 link 緊白狼嘅，佢 link 緊地球聯邦軍嘅。地球聯邦軍就包括阿寶啦、小林津人啦、Kai 啦、
馬西啦，真係咁闊可以跨代咁樣嗱落去。佢係同一個字嚟嘅，同一個字嚟嘅。不論你睇官網，佢全部都係同一個字嚟嘅。佢都係講 H 入邊嘅地球聯邦軍係同UC 入邊嘅地球聯邦軍係同一個 tag 嘅。嗯係啊，咁理應係攤得着嘅。阿寶又多部機拎啦。恩賜啊，係啊，唔錯唔錯。咁啊，不過就好彩地就係佢並冇 bonus 到正常嘅地球聯邦軍嘅。咁佢嘅效果就係、當你會放一個 EX resource 嘅時候，即係 most likely 都係嗰扎 H 嗰扎機會做嘅嘢啦。咁就可以揀你一部有 AGE system 即係 H system 啦嘅機咧，令到佢有高機動嘅。咁佢係要嚟輔助翻 H 嘅機嘅，唔包佢自己，佢唔係 H system 嚟嘅。係啦，咁好又突然間變成好雞肋啊！呢件事，即係你個效果，你要有多個 friend 你先着，自己唔着，係嘛？哦，啱啱講 H2， 哇！阿瑟冇拎到落去放個 EX resource，咁咪有 EX resource，咁咪有高機動咯。係嘅，你講得啱，但係點做咧呢件事？睇落就係順 curve，實質就係雞肋。可能佢咁中意出啲咁樣嘅卡圖組合，真係唔知啊！咪同機嘅。係啊，不過即係呢個佢拎地球聯邦軍呢一樣嘢咧，係有啲有趣嘅，我覺得。或者可以算係留一條後路啊！即係將來一路繼續出嘅唔同嘅駕駛者，睇下會唔會有啲同佢嗰個雙性更加高啊，會令佢個存在價值更高咯，變得。我覺得係 H 嗰扎地球聯邦軍嗰扎機，佢會唔會出一啲會係幫翻聯邦軍而唔係幫 H system 嘅機咧？咁你可能就會突然間有副600跳出嚟，喂，不如落尼迪啊咁樣。尼迪都地球聯邦軍嚟㗎嘛，係咪？即係咁咯，可能會有啲咁嘅情況啦。可以遐想下。但係現時呢部機係唔多用得嘅，係啦，唔多用得。好，獨眼巨人部隊。終於另外一隻人氣嘅機體啦。係啊，愛爾蘭魔蟹愛爾蘭魔蟹3.2出啊！呢隻應該係高嗱，有幾個譯名嘅。當初香港嗰陣時 Bandai 仲未正式有一批官方譯名嗰時咧，呢隻曾經係俾人叫過北愛爾蘭魔蟹。北愛爾蘭仲有南愛爾蘭啊？唔通？唔係愛爾蘭魔蟹係指0079啡色嗰隻，即係戰蟹啊，肥仔啊。哦，肥蟹啊！咁呢隻就係佢嘅後繼機啦，雖然經已認唔出咁滯啦。隻手長到咁，大佬點解色又唔同啊？咁愛爾蘭魔蟹呢個字點嚟就考究唔到，因為當其時嗰啲無線改名又冇一個章法咁樣。李亞寶、林有德。咁所以呢一隻後來出嗰陣時，普遍高達迷經已認識高達多咗啦，知道係同一個系譜，咁就用翻 TVB 個譯名再加咯，咁就唔知點解叫做北愛爾蘭魔蟹。當其時有人話係因為佢嗰個模型盒嗰個背景咧似係北愛爾蘭，佢哋冰天雪地嗰度想搶一隻 NT1噶嘛，咁就有咁嘅名咯。咁嚟啊！係呢個係我記得好似睇當年 A 級定唔知咩雜誌嗰啲有提過下呢個咁樣嘅香港嘅都市傳說啦。即係呢隻啊嘛，我而家 show 出嚟呢隻。係啦，呢隻就係戰蟹啦，或者就係愛爾蘭魔蟹啦叫做。咁但係好快後來經已陸續出現比較接近官方名啦，又叫戰蟹啊、高戰蟹啊咁樣，所以而家亦都少人知道呢啲名嘅由來啊，甚至乎佢哋曾經有呢啲稱呼咯。好啦，咁呢隻嘢同佢嗰個人氣，即係戰力同人氣成唔成正比咧？好，咁佢隻3 level 2 cost 出嘅3.2啦，咁OK 啦嚇，呢個 stat 理應該要起碼都要3.3嘅，或者係我哋好中意嘅利捷2啦，利捷2係4.3啦，咁輸1嘅最少係。咁但係佢有效果啦，咁個效果就係當佢 link 嘅時候，咁佢 link 咧就係 link 獨眼巨人部隊嘅，即係巴黎啦、拉姆人啦嚇，同埋一陣間會介紹嘅佢另外2個 friend 啦。咁咧，若果你有 link 嘅話咧，咁
同仲要係你台面咧要有另外一隻獨眼巨人部隊嘅機喎。若果都兩個條件都齊全嘅話咧，就可以放一隻瞓低嘅愛爾蘭魔蟹嘅 token 出嚟，瞓低嘅嗰隻係2-1嘅 token 嚟嘅。咁即係一隻3-2送一隻2-1瞓低，咁但係你要坐個人落去，唉雞肋到爆！首先我要喺3-2嘅情況下，我要有另外一隻獨眼巨人部隊嘅機，咁即係巴黎嗰部渣古啦。巴黎嗰部渣古若果我第2槍擺低我仲唔死？我依家俾人打 Q 死咗，我真係覺得。咁跟住你仲要拎到，先至有買1送1，有2隻。唉，即係點解我話我要即係獨眼巨人部隊行唔喐啊？就係咁解咯。即係牌面上佢哋基本好深厚啦，咁樣即係一隻兩隻啊咁樣啦，但係啲條件又有啲翹口慘手啊、苛刻咁樣。我覺得你起碼都要3-3咯。即係去到咁樣嘅效果。係啊，你係3-3咁會好啲咯。首先就要經歷前邊啦，即係首先巴黎嘅渣古唔死先啦。係。捱過咗先至，就算係3-3都要捱過咗先至有機會。有嗰個意義。所以仲要 link 喎，你唔係求其坐個人落去喎。即係你話喂，我可以坐阿寶落去喎，生隻喎咁樣。都仲還好。你2個條件，一要 link， 2要隔離有隻獨眼巨人部隊嘅機。係咯。你仲要咁 Q 少獨眼巨人部隊嘅機，點搞咧？人又少，機又少。係啊，你仲要限制咗個 tag。都幾似嗰啲咩入會有優惠啊嗰啲，即係你詳細睇嗰陣時發覺，喂屌，全部都好鉗喎。我覺得有啲保守。如果佢咧係話，我隔離有部自護嘅機啊嚇，which 都好合理，我覺得。有一部自護嘅機嘅話，係好多嘅，好多。但係如果你而家一定嘅獨眼巨人部隊嘅機嘅話，就太窄啦，未來都未必用得到。你將呢件事跨到佢哋好似係聯邦同自護以外第三勢力咁樣咯，唔啱咯，即係啊！如果你能夠拎翻自護成件事就合理好多，亦都用得到，即係用得獨眼巨人部隊或者係0080嘅機其實都係有愛㗎啦，唔預勁或者打到最後㗎啦。咁你喺開頭俾滿足下 fans 又好，或者令到呢一 team 人用得到都好啊，咁有交代啊？唔係喎，你好似懲罰 fans 咁啊！呢啲做法。唔知點解，唔知點解要咁。咁啊，但係佢出咗啦，都冇辦法㗎啦，會係咁㗎啦。但係大家總算知道啦，即係你對呢啲人有愛嘅話，要點樣用啦？儘管苛刻都好，你知個路線圖啦。你諗下計啦。好，下一個好沙多洛。點解呢幅圖畫到佢咁扁嘅，成隻魔童王咁樣嘅？我答你唔到壓啊！扁咗。我真係唔知喎。好，沙漠王子。好 ，Sandrock 咁就當然係拎卡多魯啦，卡多魯 Winner 啦。咁卡多魯本身唔用得啦，因為佢有個 command pilot 啦。咁顯身部機都唔用得啦。咩事？係啦，即係等下一水再出。即係我都唔可以話完全唔用得嘅，不過真係比較渣咯。係啊。咁啊效果講效果先。好，佢就65出嘅54 Suster 啦，6 level 出啫，6 level 5 course 出，你望下隻新安州，你望下新安州發生咩事，你發生咩事，係咪？好，佢嘅效果係你嘅對手嘅機啊，若果佢要攻擊嘅話咧，必須要優先攻擊你佢嗰扎 friend。佢嗰扎唔知咩部隊，係嗰扎家臣，嗰扎咁嘅垃圾機，咁咧本身咧就大家哇萬般歡喜，喂沙多洛 OK 喎，係嘛？嗰啲家臣哇可以擺一隊出嚟喎，搭馬喎，英雄主義喎，唔好諗，千祈唔好諗，千祈唔好諗，唔知點解佢啲家臣輸 stack 嘅，係啊，呢一 set 再加多咗一隻，佢已經總共有4個家臣㗎啦，已經係。係啊，咁你想砌你有愛，你想砌Sandrock deck 嘅話咧，你就要落嗰扎家臣啦。咁但係佢有4款家臣，你唔通落晒16款咩？16隻咩？唔得噶嘛。咁你仲要落 Sandrock 噶嘛？咁你20幾隻 Sandrock 咁樣，成隊人咁樣，咁你又唔係路咁樣。成副 deck 為佢服務啊，唔得，都唔掂喎。搞唔掂。啲 stack 都唔得本身。你話 stack 得佢都浪漫下都冇所謂。唔
得啊嘛。咁理應佢部機已經冇特點，就係應該打 stat 㗎啦，係係咪？我唔要求你啲能力好出眾啦，咁但係你個 stat 都唔夠，咁就真係搞唔掂啦，太貴啦呢部機。將來會唔會出多張卡多魯去強化，令隻 Samrock 變得用得或者多啲優點咁樣？而家嘅重炮手同埋 Samrock 唔用得好多都係關於個 pilot 事，係啊。亦都冇人去嘗試試，即係當然本身亦都渣啦。你對比翻隻 Wing 同埋對比翻隻上一隻死神，都渣啦。係咯，即係咁咯，即係已經偏渣。你有愛而家都搞唔掂咯，我只可以講。好，特登唔知唔知點解咁憎佢，係啊。好，呢個 Delamis 啊，Lock On 嗰部機。哇 ，Lock On 勁啦 ，Lock On 就好揾隻 Lock On 出嚟先。咁咧 Delamis 咧就係呢個就係 Starter 入邊就會有 Delamis 啦。而家嘅我覺得啊，成個 CB 入邊其中一個最勁嘅 pilot 就係 Lock On 其中一個。咁啊 ，Lock On 咧有啲特別嘅，佢就係寫佢個名咧係寫 Lock On Starlossus 嘅 Leo 嘅，即係阿哥啦，係咪？佢有分啦。咁但係佢下面咧，你見到部 Delamis 咧寫住淨係 link Lock On Starlossus 嘅。咁究竟 Lock On Starlossus Leo 等唔等於 Lock On Starlossus 咧？Rulebook 冇寫嘅呢件事，係啊。呢個係咪要問官方啊？走即係你問佢肯定拎嘅，其實。我不過即係我揸正嚟做，我就覺得奇怪咁解啫。係啊。咁 anyway 係啊，即係我唔覺得佢會出張卡。唔俾你錯個 pilot 嘅，因為好明顯佢預咗你要咁錯嘅，係啊。咁但係佢 rulebook 嗰度呢一方面佢嘅啲要點樣改咧，或者係要去點樣做咧咁樣？你會唔會未來你會見到有隻古華多羅後面括住馬莎咧咁樣？因為而家馬莎我話古華多羅等於馬莎，即係我成日都攞嚟講，就係佢係個古華多羅嘅功能嚟嘅，係啦。咁係咪括好以後面嘅嘢唔計咧咁樣？唔知係啦，睇下個未來個 rulebook 點樣 update 呢件事啊。咁但係我都幾肯定呢一刻你去問官方，佢一定係拎嘅。係啦，好。OK。咁啊 Delamis 啦，呢部係一部 U 嘅機啦。咁我覺得如果你要打 CB 即係 Solid Beam 嘅話咧，你基本上暫時你只可以用Delamis 同埋 Lock On 嘅，其他都麻麻地嘅。有愛請砌殺啦，係到紫色嘅時候我哋再講。不過好，咁部機係一部5 level 3 cost 出嘅44啦，靚石 OK 嘅，合格嘅，係啦。突破3 Breach 3好簡單，合格，係啦。配合埋個機師勁，Lock On 效果只需要 pair 嘅啫，佢只要坐落去就得㗎啦。咁咧，但係佢坐落個效果咧，就一定要指明佢若果坐緊呢一部機係一部 CB 嘅機嘅，即係天人嘅機啦。咁 Delamis 當然係啦。咁咧你坐落去嗰一下咧，你就可以揀一部對手嘅機，個 level 係等於或者細於你而家坐緊嗰部機。若果你而家坐呢部 Delamis 嘅話，就係講緊5或以下啦。咁你就可以，即使佢係直嘅都好咧，你都可以攻擊佢嘅。係啦，你入牛佢就冇講話直啊或者橫啊咁樣樣，但係總之佢可以打佢啦。啊唔係喎，有講喎 active enemy unit 喎 ，sorry 我講錯，係總之佢打直佢就毆佢啦。咁咧配合突破3咧，基本上等於一部嗰部叫咩神盾㗎啦，紅色就係神盾，綠色就係佢，係啦冇錯。非常之好，咁當然佢貴過阿斯蘭部非 MA 型神盾啦。MA 型神盾係一部4 level 3 cost 出嘅34啦，佢俾多一個 level，佢係一部44加咗一個頭，係啦。駕駛員相約係啊 Lock On， 但係 Lock On 勁就勁在佢坐 CB 就得，唔需要阿斯蘭咁樣，阿斯蘭一定要拎嘅。咁就大家睇你點樣組合啦。咁嚟緊會唔會藍綠其實係用 Lock On 而唔係用紅色嘅Aegis 咧？唔知係啊。
都係依然係一個好好對抗現時呢個GD02 Blocker Meta 嘅嘢嚟嘅。咁當然去到03究竟會轉成點咧？暫時未有一個，即係暫時大家都唔知啦。咁但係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組合嚟嘅。係值得 keep 呢些嘢。係冇錯。咁同埋我一陣間都會講埋GD07嘅 Dynamis 嘅。GD07 嘅 Dynamis 都係非常之好嘅一部機嚟嘅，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好。係啊。好。呢隻係摩夏伊。摩夏伊獨眼巨人部隊，32出33。拎獨眼巨人部隊，最正常係佢，最正常係佢，係啦。叫合格，係啊，叫合格。咁若果你話喂，我真係要出，我好中意獨眼巨人部隊啊，我要砌啊咁樣，咁你應該就落4隻㗎啦呢隻摩夏伊。好。好紮實嘅中劍。係冇錯，紮實係啦。咁喂，跟住就大家就會問喂，咁你隻耳點啊咁樣？你放開啲啦，人哋拎獨眼巨人部隊，你自然冇得拎㗎。唯有係咁講，係啦。咁而家大量充斥住呢啲咁嘅32出33啦，係大量嘅。咁佢只係其中一隻嘅啫，係啊，亦都唔會係最後一隻。嚟緊仲有，係啊。不過呢隻冇乜嘢好講㗎啦。合格機講完。好。加神，加神1號機，係啦。咁呢隻加神咧，唔好意思啊，我撳歪咗啊。頭先提到嘅。係啊，頭先講到嘅加神啦，咁就係嗰個沙多洛嘅嗰堆人啦。呢一集新出嘅呢一部機。咁咧32出就23。咁咧佢個效果咧就係當佢若果攻擊對手嘅 unit 嘅時候咧，佢會加2 AP， 係啊。咁佢會拎翻咧嗰紮加神㗎啦，嗰紮人嗰啲駕駛員。咁暫時而家嗰紮加神嘅駕駛員咧得一個嘅啫，唔用得嘅。唔講啦，我唔攞出嚟講啦，總之唔用得啦。係啊。咁32出23 Schuster， 係啊。佢嘅效果即係你明有個效果，你個效果行咗先等於一部利智2，你做乜嘢咧？係咪？弱化版咯。人哋香你唔係一隻43，你打人仲要打人部機先一部43，我都唔知做乜，係啊！即係點解 Samrock 唔行唔通咧？除咗 Samrock 自己廢之外，佢就加神都廢而家係，都唔知做乜，要炒咗換嗰班加神，都唔知做乜嘢，唉！講完冇嘢好講，好重炮手。咁呢一集就出晒嗰扎人㗎啦。高達Wing 5子嘅所有進階版喺第一個 season 嘅進階版全部出晒。而家最後一部就係呢部重炮手 custom 啦。多洛係一個琴晚人啦，唉，真係唉。好部機65出部45。我淨係講數字，大家都聽得明啦，係咪？加減數都計唔通啦。輸到死嘅。我又講啦，你望下人哋部新康州，你望下人部新康州做乜嘢？唉。係咪同呢隻好過唔會咧？我唔知點解要咁做。好啦，效果係喺呢個回合嘅時候，當呢部機打爆對手嘅機，係啦，而一定要係用戰鬥傷害喎。戰鬥傷害打爆人哋部機，可以指住對面一部有 blocker 嘅機射2度。喂，大佬你射2度都已經即係都 OK 啊，但係你點解一定要指 blocker 咧？係咯。點解要咁做啊？呢個設定嘅由來係咩咧？我唔明。諗唔到。我唔明。好廢，救命！可唔可以出部勁啲嘅重炮手俾我？可唔可以？救命！我好中意重炮手，但係你好廢。遲啲係咪個傳彈發射板啊嗰啲咁？佢有幾部重炮手㗎啦，都廢嘅。而家問題係。係咯。所以我就係覺得呢 team 人係咪對重炮手有啲咩意見咁樣？佢咪對重炮手同 Sandrock 有意見咯，我就覺得。係咯。我唔知點解。喂，同作品一樣咯。唯獨2部冇後繼機咁樣作品入邊，佢哋係做翻啲輕量強化啫嘛，去到後期都係。哦，係啊。重炮手係整翻啫嘛。係咯。好似變咗孖炮咯。定係啊 custom 嗰度改咗嚟啊？孖炮係 custom。即係 E-Dub 嗰隻啊嘛。係。哇，大佬，希望你 E-Dub 嘅時候，你出翻隻正常嘅多洛俾我。
嗰部靚到爆，我真係好中意重炮手嘅，其實本身，好慘，但係好廢真係，搞唔掂。係下一個。加埋多樂華都唔掂。好呢部係 Kilios。Kilios 啱啱講啦，Hallelujah 啦，Hallelujah 係係啦，即係都係佢坐嘅機啦。咁但係呢部咧係一部33出34，以往冇呢個 cost 嘅機嘅。呢一 set 咧有兩部33出34嘅機，係一部係藍色嘅，係啦，係地球聯邦軍嘅。第二部咧就係佢啦。33出34咧呢個 cost 我覺得又唔錯喎，真係唔錯喎呢個，係啦，嚟緊 Lock On 有機會揸嘅喎呢部機，因為佢始終都係 CB 嘅機啊嘛 ，Solid Beam 唔錯㗎，呢個係幾好㗎，係啦，咁同埋咧，若佢嘅效果係，若果你有一部已經拎咗嘅 CB unit 喺台嘅話咧，呢一張卡咧係會減一 cost 嘅，出嘅時候減一 cost 嘅。若果係你佢講到喺手上面咯，我唔知點解佢講，特登要講喺手，我覺得就好多餘嘅。但係點都好，總之佢會減一 cost。咁有個32出34咧，又真係唔錯喎。係啊，但係你要有部拎嘅嘢喺度啦。咁33出34其實都 OK 係合格嘅。咁但係亦都即係好明顯㗎啦，就係若果你要砌綠色嘅 CB 嘅話咧，你係會想行先嘅，你唔會想行後嘅。我就覺得呢一 set 咧，佢想打破嗰個大家想搶行後嗰樣嘢。喺個 game 嘅 system 嚟講咧，行後會多一個 EX resource 咧，加個 level 啊嘛。咁若果但係你部機如果係33出嘅話咧，你就唔會想，你有呢啲咁嘅牌嘅話，你就未必想行後㗎啦。因為你行後你就第3張出唔到，變咗第4張出你就蝕啦。係咁咯。咁OK 嘅呢部機，我覺得係唔錯嘅。純講 stat 嘅話 OK。好過 MS 形態啊！MS 形態仲有兩部 Kilios，一陣間再睇埋佢。係啊，但係呢部係最好嗰部，我覺得。好 H1 flat 多得一樣嘢，呢部機得一個重點嘅咧，就係拎明日夜家。咁即係話佢全家人都坐得，咁嚟緊阿孫都會坐噶啦。係啊，咁42出部43OK 啦 ，OK 啦。H system 嘅機嚟講，呢部有機會你係咪都要落嘅？如果你要玩 H 嘅話，因為隔離嗰啲實在太廢，係好可能你係咪都要落嘅？呢部叫合格機啊，係啊，即係而家因為個 game 就始終都係太早期，你呢種咁嘅白字嘅機你都係要落嘅，係啊。不過就覺得我就覺得大家唔好睇個 link 睇得咁重嘅理應咋，但係佢個 game 想推你。不停咁樣去，有部機錯人，有部機錯人咁樣。尤其是佢係拎成個 family 咁計，係會令你幾想，尤其是系列作嘅 fans 嚟講咯，有個誘因去，而且佢亦都彈性幾大咯，幾有潛質。將來繼續發展咯，唔同繼續出多啲 H 方面嘅牌啊嘅話，佢嗰個變化甚至乎優點會變得更加突出都未定。佢有機會未來係一個 H deck 嘅中堅嚟嘅，係啊，即係 stat 合格啦，起碼係咪？即係 OK 啦，42出43係咪？即係我成日都講嘅level 加 cost 加1等於佢嘅 stat，係啦，佢就等於啦，合格淨係講呢樣嘢已經合格啦。好，係咁多。好，呢部鼓掌，哇！呢隻最勁嘅機啊，21出部22啊！係啊，又係渣古啊！好，呢部嘢係好勁嘅，因為佢個G-Class 嘅渣古。冇錯，佢 G-Class 嘅渣古，佢個 tag 係 clan。你個上個 starter 唔出俾佢，你喺呢度出翻，你咪黐線㗎！搞乜嘢啊 Bandai 係咪 short 咗啊？好啦，有呢部機，你個 clan 開始行得喐啦。個拼圖齊啦，開始。亦都如上次咁講啦，就係 Ken 嗰度等佢繼續發揮，而家就發俾你睇。係冇錯，開始有啲正常嘢出現啦。佢個配套，我要有個 clan，我要有個 partner，我出另外一部機令到佢有嘢，跟住佢就衝出去打佢死咗，我仲有條友剩翻喺度，下一個又出嚟又幫佢，嗰個 MAV 戰術啊嘛，佢講緊嗰樣嘢。有呢一部嘢，開始你個 loop 由第2 turn 開始 loop， 爭好遠。係啊，咁同埋以現時嘅 game 嚟講，21出部22，係
一部勁機嚟嘅，好奇怪嗱！大家我覺得好奇怪，喂點解部21出部22一部白字嘅機會係勁咧？因為喺個遊戲嘅系統嚟講咧，佢係其實佢一部1蚊嘅機嚟嘅，你喺第二香可以抌低2部22，係好恐怖嘅一件事嘅呢隻 game，暫時嚟講。壓制個台面好大作用。係啦，你好有機會嚟緊嘅紅綠速攻係以 clan 為主，係有咁，只要有呢部嘢開始就會嚟料噶啦。好，咁啊，密切期待。係啊，綠色嘅機去到咁啦，咁啊人剛才其實都講過啦，呢個咩叫咩話？老豆啦，老豆阿薩姆係啦，咁啊阿薩姆啦，巴黎啦。冷帽人啦，係啦，咁其餘嘅咧其實都係 starter 嚟嘅。我哋而家暫時針對翻 GD03講晒佢先。好啦，GD03係其中一張 command，OK 嘅，我覺得呢張卡係啦。咁你見到有 Felido 啦，係咪？即係我暫時好似呢一 set 嘢，我淨係見到佢喺呢度出現過，我都見唔到第二張牌有佢份。係啊，我好中意呢個 character 其實。睇下將來會唔會有機會自己獨立一張？可能佢張2畫嚟緊，可能一個咯，唔知係啊。咁始終佢都生還到第2季嘅，實有嘅，實有機會嘅，係啊。好呢張卡勁第一個效果就係 burst 啦。若果佢喺個血嗰度，即係喺個 shield area 嗰度跳出嚟嘅話咧，你係會捉翻佢上手嘅，執咗呢張卡上手嘅，俾你需要嘅時候用，係啦。咁佢嘅效果就係喺你嘅自己個 turn 嘅時候咧，揀一部自己嘅機。喺呢個 turn 入邊咧，佢可以揀一部打直嘅機去打。而嗰部機咧，要係冇人坐嘅，要係冇人坐嘅。應該我將個句子重組下先。你可以喺你個 turn 入邊，你揀自己一部機，可以打一部對面冇人坐嘅機。係啦，即使佢active 狀態，即係動直嘅狀態，你都可以打佢。係啦，一張唔錯嘅 command 嚟嘅，要嚟控台用嘅。係啦，你配合翻 Dynamis 你啱啱頭先嗰張嘅係有突破啦，係咪？有突破，咁你就係好想打對面嘅 unit 噶嘛，理應係。咁 lock on 用咗第一次，咁第二次你打唔到，就係靠呢啲牌噶啦。幫手解場，逐戰力啊！係啦，既攻擊，一路攻擊一路防守，一路攻擊一路防守，呢個就係突破勁嘅地方。係啦，咁你 Dynamis 有突破非常勁，呢張好卡嚟嘅呢張。係啊。咁睇嚟落多2張都唔驚喎。落多2張都唔驚啊！我覺得你唔可以落太多嘅，會死嘅嘛。佢始終你台面冇嘢嘅話，佢幫你唔到嘅。咁啊係。係啦。咁同埋咧，佢係冇講到明一定要用 CB 嘅 unit 嘅，係啊，佢唔一定係Solid Beam 嘅卡嚟嘅，你係可以只要你係綠色，你就可以落㗎啦。即係你可能會見到部 G 框殘埋去斬人，跟住咦，好多人受惠喎咁。哦，係啊，你用綠色就用得㗎啦，呢張卡唔錯㗎，係啊，幾好㗎，同埋佢你都唔怕碌咗落血，佢會執到上手，係啊，佢又唔係逼你即刻行。係咯，非常好，我覺得呢一個需要時用，勁嘢，但係你始終唔落得多，我諗落2係極限嚟嘅，因為佢幫你贏台，輸台佢幫你唔到，係啊，好 MAV tactic，MAV 戰術係啦，一個字，好，頭先一路就講緊 can 啊、MAV 嗰啲點好點成，一講到呢張咁嘅 command 就鞋出嚟啦。好，讀一次，大家理解下點解鞋啦。6 level 4 cost 出，喺你個 turn 嘅時候咧，你可以放一部瞓低嘅 G-Class Omega Sarcomil 嘅 clan 嘅機，3-2瞓低嘅 token。再加一部紅高達 clan 嘅2-3嘅 token 瞓低嘅，即係一次過擺低一隻3-2加一隻2-3，加埋係5-5 stat 上係5-5 5-4出，2部嘢瞓低點用？點用？解俾我聽下，我理解唔到啦，我真係理解唔到。沙包嘅，我真係唔知做乜，係啊。
咧好有趣嘅戰略啊！呢個喂，即係你都6-4出，你可唔可以大隻啲啊？出兩隻3-3都不為過啊！定係應該調翻轉咧？佢係5-4嘅。點解係5-4啊？唔係即係3-2+2-3喎。嚇，唔係啊！我調翻轉，如果呢張嘢設計嗰陣時係5-4嘅，會唔會低一個 level 啊？係咯，低一個 level 都窄，我覺得。都窄。低一個 level 要低一個 cost 啦，我覺得。係啊。咁可能會 OK。我唔敢講勁 OK 可能會。如果佢一張5-3嘅 command 嘅話，token 喺現時呢個 game 嚟講，其實即係都冇乜着數啊！你見咁多 seed 嘅嘢係咪？未俾劍西彈過啊？未俾阿木彈過啊？即係我就想像唔到 token 點解好啦。係啊。咁啊，渣一個字渣。本來個理念係好嘅，但係出嚟啲嘢喂唔得喎，撐唔到場喎。乜太細隻咯？我呢要3-3咯。係咯，喂都去到 level 6嘅階段。我覺得6-4出兩隻3-3，即係都未講佢瞓低嘅，企直我都接受，兩隻瞓低真係不能接受。係啊，充滿惡意喎呢個。真係搞唔掂，真係搞唔掂。渣。希望有人話咗俾我知點樣勁。我真係唔覺得勁。係啊。好，下一個。呢個係獨眼巨人部隊嘅司令。叫咩名我都唔知佢叫咩名啦。係啊。好，咁佢一個 command 人啦，係啊。咁佢會幫到若果喺墳場嘅話，會幫到巴黎啦，巴黎會加1啦。咁咧，佢係一個4 level 1 cost 出嘅 command，可以當人出嘅就係11。咁效果咧就係揀一部敵機，要係5 level 或以下嘅，係啦。咁咧，你每有一部 token 嘅話咧，就對佢丟1度 damage。咁咧，若果剛才嘅 MAV 戰術咧放2部出嚟，係啦，跟住出呢一張咧篤佢咧就有2度啦。點用啊，大佬？點用啊，大佬？你係咪放嗱？你係咪諗住真係放兩個氫氣球出嚟，放2個聖誕老人出嚟篤人2度先？啊！我都係唔知點用啊呢張卡。仲要講到明係5 level 或以下嘅機喎。你咁廢好心，你唔好限 level 啦，大佬啊！哎呀，救命啊！成件事唔 work。唔得，一個字渣。糟蹋晒成個系列。嗱，若果你係個人咧，即係若果你個效果啊，你唔係一個 command 嚟嘅，你係個人，當我坐落部機度嘅時候咧，我就會觸發呢個每有一個 token 打1度咧，咦有得諗喎。咁啊實際啲。我可以坐落部渣古2度喎。坐落部渣古2度加1，然之後生2個聖誕老人出嚟，跟住然之後射佢2度喎。有得諗，都只係有得諗啫，都未去到勁啊。係啊，當然佢唔啱古仔啦，個聖誕老人唔係佢放㗎嘛。咁啊，只可以講雞肋啊，即係不過可能雞肋都俾面佢，因為講廢啦算啦，我直接講廢啊，係啊，我揾翻個聖誕老人出嚟先。聖誕老人係啦，佢啦，係啊，即係若果可以做得到，咁咪好咯。好，下一個，另外一個獨眼巨人部隊嘅 friend，最後一個啦。係最後一個 friend 啦，係啦。佢係搞笑嘅。好3-1出，嗱 command 嚟㗎，人就係+1+0啦。效果係放一隻愛爾蘭魔蟹出嚟，嗰隻愛爾蘭魔蟹係2-1，放一隻 token 出嚟，即係呢隻。高戰蟹啦。做乜嘢啊？喂，大佬啊！我出隻2-1出多，出隻2-2。你3-1出先出2-1做乜嘢啊？仲要係 token。你唔好同我講話，哇！我有變化，我可以做人㗎咁樣。定係喂，大佬你生係 token，你生2-2得唔得啊？點解要生2-1啊？我唔明啊！佢咪想強化大家覺得獨眼巨人小隊其實係好渣嘅一 team 人嚟？其實若果佢係一張command，佢生隻2-2出嚟，我有機會當人用，我有機會用，即係張 command 我有機會用。佢係張 command 咁樣出搞不掂，真係唔得，真係廢。即係特登要出一個系列，一 team 人就係全部都
左手棘住右手嗰啲咁樣。我真係唔明啊！即係我冇記錯，佢開始喺地球嗰度死咗噶嘛，上唔到佢係上唔到太空嗰個嚟噶嘛，係嘛？上唔到太空啊？上到啊嘛？哦，上唔到好似係咯，好似上唔到。佢就係死響北愛爾蘭嗰度啊嘛，嗰個發射基地嗰度。係。所以佢啲能力都唔可以有咩期待。乜但咁你就唔係3 level 啦？你2 level 出去2-1，你有得變我都仲算你啊！係啊，搶頭咯！你3-1出你耍個隻吉姆咁做乜嘢啊？點解係2-1？即係你解俾我聽點解2-1先？解唔到。係啊，仲要隻蟹唔係獨眼巨人部隊㗎。咦係喎！你唔可以擺低佢之後，跟住擺翻低嗰隻頭先真嗰隻蟹，然之後擺個人落去生嗰隻假蟹㗎，唔得㗎！呢隻蟹係自護㗎咋，冇獨眼巨人部隊㗎呢隻蟹。冇任何加成喎。做乜嘢啊？哇！真係好刻薄啊！呢啲出法。我唔明啊！唉，講完冇得廢係啊。啊！咦唔係喎，但係佢呢度寫有嘅喎。睇清楚先 ，deploy 一隻。咦係喎，佢呢度寫有嘅喎。所以係另外一張。係咪有隻？仲有一張。我哋 check 真啲啊！冇喎。我真係冇喎，真係冇喎。咁樣嘅話咧，有機會個官網 misprint 嘅。哦。有咁嘅機會嘅。咦？我睇翻頭先嗰隻愛爾蘭魔蟹先。咦有機會喎。有機會官網 misprint 喎，因為咧我哋已經上一次我哋已經講過試過㗎啦。咦係喎，嗱呢一隻愛爾蘭魔蟹都話放嗰隻愛爾蘭魔蟹係獨眼巨人部隊㗎喎。係啊，官網呢隻 token misprint 嚟嘅。係啊，我相信係，因為咧上一次咧我哋講Radar 都係咁樣嘅。係啊，明嗰張卡係冇錯，出真卡嘅時候出真卡嘅時候冇問題嘅，但係官網嗰度錯嘅。嗱而家我哋錄音嘅時候係1月16號嘅11:40。係。官網可能未嚟得切啦，睇下出街之後，大家過2日上去望一望，睇下佢有冇加翻個字俾佢啊。咁頭先講嗰個戰略，起碼佢就有少少效果啦。咁好多，咁好啲咯，只係好啲，因為佢都係始終係 stack 嘅。係咯。係啊，因為佢都係2-1隻，都係都係唔夠一隻渣古勁嘅。但係對於最深要組織呢個獨眼巨人小隊嘅朋友嚟講，就稍為有啲安慰咯。雖然都唔係咩珍貴戰力㗎啦。係啦，我只可以講，暫時係。好，就咁，下一個。就係跟住啦。萬年和平號。定係天平號啊？呢隻叫做萬年和平號啊嘛，呢隻叫做萬年和平號。好，呢一 set 比較勁嘅卡，係啊。就係呢隻 wing 嘅艦啦，咁就作為一隻艦，佢係一隻6 level 1 cost 出嘅06嘅 base，咁咧我哋終於見到6血 base，若果有效果嘅話，係去到幾 level 啦？我哋平時咧出個6血 base 咧就係2-1出嘅啫，即係話咧佢若果要下面有字嘅話咧，你要俾多4個 level 佢。佢先至有資格有字啊，係啦，唔係字幕係啦。咁萬年和平號嘅效果咧就係每個回合一次，喺你個回合嗰度咧，當有一個自己有嘅流星作戰啊、G Team 啊，即係嗰5條契弟啦，係啦嘅而嗰部機咧要係 level 6以上嘅，打爆對手嘅 unit 嘅話咧，而係用戰鬥傷害咧，咁咧你嗰部機咧就會回2血嘅。係啦，好重組一次句子就係喺你個回合嗰度，若果你有一部流星作戰 level 6以上嘅流星作戰嘅機，用戰鬥傷害打爆對面一部機體嘅話咧，你會回2血嘅。嗰部機會回2血嘅，每個回合一次。好啦，咁我有幾個問題嘅，我就真係唔好識答嘅。究竟若果我係一部 wing， 我係一部 wing， 係咪坐咗 Halo 係一部77？好啦。同對手部機互冚，
對面有一部77，咁我部機死咗先，定係回血先咧？道理上係攬炒嘅，係啊，但係咧呢一度咧，我諗要睇翻佢個解説，究竟佢係想點？佢係咩意思？我雖然我覺得係咁，但係你知 Bandai 㗎啦，好難講嘅。佢話唔係啊，同77攬炒咧，你都會回兩血㗎，所以咧你就會剩翻72咁樣。哇！啲死而復生嘅能力嚟喎。係啊，雖然 Halo 係有呢個能力，但係 DMS 有冇呢個能力我唔敢講。咁但係你隻艦嚟㗎嘛，而家係。係。係咪？係啊，咁啊呢個係一個比較好嘅艦啦，叫做有能力啦。咁同埋佢若果係 burst 出嚟嘅話咧，依然會有呢個效果嘅。你無視咗個 level 㗎嘛，係咪？嗯哼。咁就我諗未來係會，同埋咧，你而家叫做多咗一個綠血嘅基地。嗯哼。咁你未來你可能你就可以落混合去落啦，唔使淨係落地下沙漠基地。嗯哼。你可能可以落3個萬年和平號，兩個2 level 嘅綠血基地，地下沙漠基地。咁首先我落嘅基地嘅數量多咗啦，可以唔使逼住淨係落4個，隔離嗰個剩翻我要落5血啦。第二就係、我可以從我嘅戰術嘅角度去思考，究竟邊一樣好啲，落邊個好啲？可能個 meta 嚟緊會較慢咗嘅，我會容易啲見到6 level 嘅，咁我梗係落個6 level 嘅 base 去做一個調整啦，係咪？我面對少咗速攻啊嘛。但係若果我速攻多嘅話，我都依然可以選擇落多一款6 level 嘅 base，就係我6 level 嘅時候用。咁你嘅貼壁嗰個能力就越嚟越強啦，你個防禦力越嚟越高啦。頂中後期。係啦，咁而家呢張卡我當若果用1至5星去評價嘅話，呢張卡我俾4星嘅，唔錯嘅呢張係啦。我諗暫時喺呢個我暫時 review 咁多張卡啦，綠色嘅卡入邊，其中一張比較有用嘅卡嚟嘅。合理地響後期貴嘅基地嗰度做咗個示範啦。係啦。咁啊，除咗綠色有呢個綠血有字嘅綠血基地之外咧，紅色都有一個嘅，係啦。咁啊，我哋喺紅色嗰邊先講，係啊。好，下一個毒爛巨人部隊又嚟啊！又係佢啊，係啊，效果都廢過人，頂你個肺啫。好，佢嘅效果係4 level 1 cost 5血啦，基地啦，冇頭啦。好burst 出嚟落台啦。跟住執一個燒上手啦，基本嘢啦。好啦，佢嘅效果係你嘅所有 token，即係你嘅所有代卡啦，例如而家呢隻望到嘅愛爾蘭魔蟹，係啦，喺人哋喺對手嘅回合嘅時候加1攻。你係咪想打死我嘅聖誕老人啊？我聖誕老人識還拖。做乜嘢啊？做乜嘢啊？好驚你啊！點解要咁做啊？點解啊？分 dead 都講唔上。我唔知點解，理解唔到。跟住啲人，跟住就有人跳出嚟㗎啦。哎呀，咁我有 Striker Pack 啊嘛，我咪跳隻劍西出嚟啦，係咪？而家哇600咪好勁，嗱劍西有5攻啊！冇玩啊兄弟，冇玩喎，不要説笑了，搞唔掂啊你，係啊。我就唔覺得你有1000萬個 base 要落佢啦，係啊，咁多個 base 可以揀，點解要用呢一個冇防禦力、冇攻擊力嘅 base 咧？我可以打爆你個 base 先搞你啲 token 噶嘛，除非你真係你真係擺隻劍西出嚟，即係劍西有 blocker 會幫手擋。如果唔係我理解唔到點解會有用呢個 base。好，留翻可能每年聖誕大家攞出嚟懷緬下算啦。好啦，好，咁就GD03嘅卡就去到呢度啦。咁我哋就講埋 ST07，即係呢副 Solstice Beam 嘅卡啦。咁ST07咧分咗兩邊嘅，剛才其實都講過㗎啦，有紫色同埋綠色啦。綠色就會係 Dynamis 同埋有 Kilios 啦，咁亦都會有 Lock On 同埋 Hallelujah 啦。紫色嗰邊咧就會係有薩那啦、Exia 啦、肥仔德啦，同埋嗰個咩 Tialia 嘅，係啦。
咁綠色嗰邊嘅 LR 咧就係呢部 Dynamis 啦。咁剛才Lock On 都介紹過啦，Lock On 嘅效果就係可以指住一部企直嘅機去打啊嘛，可以應該話佢可以揀一部企直嘅機去打。咁咧配合翻 Dynamis 咧，剛才已經有一部勁嘅 Dynamis 係可以有突破㗎啦。咁而呢一部咧 Dynamis 咧，甚至咧若果喺你個回合嗰度打爆對手嘅 unit 嘅話咧，仲會回2血添。其實就相等於有回復2嘅。其實呢件事，佢係一部類似高達咁嘅嘢嚟嘅。係啊，佢一部4-3出啦，4 level 4-3出2-4啦。咁睇落個 stat 咧係的確冇元祖高達咁勁啦，因為元祖高達係3-4啦。sorry。咁但係如果佢拎到嘅話咧，其實佢係會加2個 AP 嘅。咁同埋佢嘅優點係咧，若果你坐 Lock On 嘅話咧，Lock On 係1-2咧，其實佢係變咗6血嘅。元祖咧坐極都係5血嘅啫。係啊，佢6血有6血好，5血有5血好，6血回血比起5血回血係更好嘅，大家都回2血。咁當然佢有個缺點就係、喂佢唔係好似元祖咁樣有 repair 而每 round 自己會回。係啊，咁同埋依然會俾加工陰死嘅。係有件咁嘅事嘅，係啦。咁但係我覺得佢係綠色，元祖始終都係藍色，同埋元祖係屈機。元祖係現時其中一部 level 4入邊，唔講即係佢跑第2應該都揾唔到我跑第1㗎啦，暫時係。咁我覺得 Dynamis 都屬於叫僅次於佢，叫做一部好嘅 unit 嚟嘅。差唔多綠色必狼咯。係啊，咁當然阿寶更離譜啦，係咪？即係藍色阿寶更離譜啦。但係Neo，我如剛才所講，佢係 pair 就已經行到效果嘅話，Lock On 嘅 Neo pair 就已經有嘅話，咁個變化雖然冇阿寶即係任坐公廁咁離譜咁勁，咁但係佢其實都好唔錯咯。係啊，好咁若果你問我呢副 CB 嘅 starter 即係呢部 ST07啦。其中一個，我覺得佢勁過 X 啊，咁某個程度上嚟講，係啊，中到佢嘅即係當然 X 啊靚仔啲啦，我都中意 X 啊多啲。部機嚟講嚇，但係佢以卡嚟講應該係佢好啲嘅，我覺得。係啊，好。咁 Dynamis 係咁啦，咁第二部 Dynamis 啦，327嘅33啦，係啊，普通嘅 Dynamis啦，咁呢部機係唔用得嘅。同大家介紹翻，唔用得嘅，因為咧，其餘嘅32出33咧，應該係拎公廁嘅，佢就淨係拎 Lock On 嘅，我就唔知點解要咁出，睇唔明嘅，係啦，係咪 starter 啲卡要廢啲？我唔明嘅，係啊，陰你錢。係啩？咩都好啦，好 Kilios Hallelujah。嗰部機，唉嗱，頭先睇到啦，你有第一部下呢啲嘅機係53出53啦，係咪？呢部 Kilios 32出23，拎下 Hallelujah，效果係喺你個 turn 嘅時候，若果你有個 CB 嘅 unit，Solid Beam 天人嘅 unit 喺台嘅話咧，呢部機加2 AP。留意係你個 turn，仲要有個 CB 嘅人。佢先等於一部43。利智爾咧？利智爾做乜嘢啊？點解啊？利智爾咧？廢講完。今時今日咧，仲出啲咁嘅嘢真係。我繼續講利智爾就已經講完㗎啦。一句 K.O. 你唔知點解係啊？好，下一部 Kilios 22出部31，拎下呢啲啊！31啊兄弟，點用啊？係咪未俾坦克之死過啊？係咪未見過 Ansha 啊？係咪嚟緊仲有部 NT1 嘅肥料？點用？唔知垃圾。攬炒專用機。冇得攬炒啊！俾人篤死啊咁硬。係咪未俾浮號炮篤過啊？即係以個觀念計就係嗱，等 level 3嗰時一次過出晒拎咗。然後神風攻擊撞落去人哋嗰度，
我咪用2張卡去換人1張卡咯。係啊，我坐埋下你都話得量血咋大佬。預咗死㗎啦，所以血量唔緊要咯。係咁，所以下你都人咪話要撞死啲中機咯。係，所以下你都人咪話要若嗰對面嗰部嘢少過3 HP 嘅話，佢唔食 damage 咯。嗯哼。咁你就係因為呢個效果，所以我整到我啲機要咁細囉柚。我就唔係好明點解啊？點解都唔可以？我要大囉柚唔得嘅咩？係咪？我要個 topless 大啲，即係個血量大多啲唔得嘅咩？喂，你唔好唔記得你隻 game 啲血成計㗎。唔成計就話啫，我就要個大頭有用啫。神風特工隊如果生還咗落嚟係恥辱嚟嘅。好啦。佢係必須死嘅呢啲。好啦。一係你就唔好落地嗰度。唉，22出31咧，我有個比較嘅，冇人落嘅，就係學園嘅嗰部超潮嗰部31，係水星魔女嗰個超潮，嗰部31咧打人嘅時候咧可以抽一張牌，然後揼一張牌嘅，係啊，可以幫你換牌濾牌嘅，嗰隻都冇人用啊，就係因為佢31。咁你諗下，你下呢啲人，你何能整部冇功能嘅31出嚟，會有人落咧？我就真係唔明啦。好慘，你唔係31萬能俠啊！即係三公一血啊！你係兄弟。講完，下個。好咁就跟住係人物啦，咁就係 Leo 啦，同埋 Hallelujah 啦。Lock on Leo，如剛才所講，勁啦，比較勁啲嘅機師啦。Hallelujah 佢就係機廢啦，所以佢肯定廢啦。基本上你唔會落佢啦，我覺得係啊，你太多選擇，太多更好嘅機師啊，係啊。好，跟住就到 spell 啦，CB 入邊嘅 spell。專門揾 CB 嘅，我就唔係好明點解呢一張戰術預報員呢個 spell 係綠色嘅，但係唔重要啦嚇，有嚟緊應該會有張大奶奶版嘅。而家就遮遮掩掩咁樣。暫時遮遮掩掩，唔知嚟緊會唔會有大奶奶版？我覺得會有，係啊，大家留意下，係啊。咁咧佢嘅效果就係可以睇牌庫頂3張卡啦，然後嗰3張卡入邊可以揀一張天人嘅機體或者 pilot 卡，然後擺上手，剩翻嘅攝落底，濾牌嘅，普普通通啦，唔廢係啦，亦唔係好勁，因為我唔覺得天人綠色嗰邊嘅天人需要呢樣嘢，因為你只係得一部機用得，就係 Delamis， 係啊，好。咁就個 starter 都講完啦，係啦。咁其餘嘅 starter 嘅機啦、command 啦都係紫色嘅、綠色嘅。咁就做一個小總結啦。天人 Delamis 嗰邊很不錯，係啦。Hallelujah 唔得，係啦。咁法術嚟講咧，即係 command 嚟講咧，呢個 set 咧有呢個 Bridge Crew 呢一張卡係唔錯嘅。記住佢。係啊，呢張卡係唔錯嘅，佢 rare 嚟嘅啫，都唔係一啲即係，不過 command 都係最高都係 rare 嘅啫，係啊，LR 都冇佢份㗎，係啊，咁機師有未來嘅，就係明日夜家嘅阿老豆，有未來嘅，咁獨眼巨人部隊嘅呢兩條友就因為獨眼巨人部隊嘅問題搞唔掂，行政問題累死前線。係。唉，真係好慘。咁機體要注意嘅 clan 今日出咗呢部機，有機會軍團復活，綠色嘅軍團復活，可能有紅高達，或者真係可能砌翻紅綠，唔出奇嘅，係啦。但係而家個真係齊腳啦，叫做開始齊腳啦。希望佢會再多一款，都係 clan 嘅2嘅機，最好係紅色。呢一 set 冇，希望下一 set 有。G-Class 紅綠就應該起飛啦。開始玩到嗰啲戰術啦。喂，真係唔錯㗎啦，會變成係啊。克服期望。係好。咁其餘嘅需要留意嘅機，即係當然頭先講嗰部 Delamis 啦，呢部有突破3個 Delamis 啦，很不錯啦，係啦。咁 LR 方面咧 ，H2 Normal， 我覺得冇大家想象中咁好嘅呢部機，係啦。咁未來我講 Freedom 嘅時候，我都會一個類近咁嘅 comment 㗎啦。
freedom 可能好少少係啊，但係其實逼你打呢個逼你打佢先呢個功能冇大家想象中咁勁啊，我覺得係啊。咁雙龍就係8 level 問題。我需唔需要咁多部8 level 嘅機？係啦。咁京寶凡就係獨行巨人部隊嘅問題。咁小總結就係綠色唔係特別出色，佢亦都冇話特別會創造到一個系列出嚟。佢唯獨是就有機會將而家現有嘅 deck 強化嘅話咧，會唔會藍綠會有啲 Dynamis 嘅機咧？機會率幾微下嘅，我覺得。但係可以嘗試下會唔會將副 deck 較慢少少，藍綠較慢啲，係啊，令到變做中速啲，因為嗰啲綠血嘅 base 令到佢係講漏咗萬年和平號，萬年和平號係最好嗰張卡應該係呢個 set 入邊，係啊，即係綠血嘅 base 啊，因為有即係會唔會因為綠血呢啲 base 越嚟越多，而令到速攻嘅 deck 越嚟越難撈，甚至冇得撈，係嘛？會唔會馬沙呢啲咁嘅契弟搞唔真係衝唔入咧？會去到頂得住係啦，因為你馬沙坐部紅渣，你都得5字頭啫嘛。本身一個地下沙漠基地已經好難搞，你仲要再多萬年和平號點算咧？我覺得就真係好難過，我很難過。有機會改變下個生態。有啲機嘅係啦，咁 wing 咧就冇改變嘅，我覺得冇出過呢啲 set。係咯。係啊，冇出過呢一 set 卡。係啊，即係作為兩隻人氣嘅後繼機，而家出到咁嘅雞肋嘅情況，咁點咧？係，同埋大家可以留意下呢一 set，只係出咗佢另外嗰4個 friend。嘅後繼機，當然 wing 師傅本身已經有啦，喺第一 set 已經有2隻 wing 啦，但係呢一 set 係冇 wing 嘅，係未有其他 wing 嘅，同埋呢一 set 係未有多魯基斯2嘅，我哋仲可以等下一 set 出埋多魯基斯2，應該會多一隻 wing， 係啦，有隻尼迪安揸出嚟救杜魯斯嗰隻 wing， 係啊，究竟嗰隻希羅俾唔俾坐咧？咁係唔知嘅。會唔會仲有傳說中卡到入魔嗰陣時揸嗰隻 wing 師喎？唔知嗱，我就覺得應該要有嘅。係咯。我就覺得應該有隻希羅揸嘅艾比安嘅。係咯。咁咪咯，點解冇？都幾多嘢仲可以出喎？睇嚟。佢要出可以出，係啊，但係即係希羅唔俾坐艾比安，我覺得係好奇怪嘅呢件事，拎唔到啊！仲有唔該炒晒溫卡神換過一批新入嚟，我覺得對卡多魯太唔公平。唔係，首先卡多魯出嗰隻先。都要。卡多魯多洛都要出嗰隻，係啊，要出嗰隻新嘅。係咯。就咁啦。到時出埋姐姐俾阿多洛咯。琴晚嚟嘅啫嗰啲。係啊。琴晚嚟嘅啫。好，咁啊，綠色嘅介紹同埋初評就係咁樣先啦。係啦。咁我哋嚟緊好快就會 upload 第2條片㗎啦。咁呢條係第1條，係啦。係，咁就記住如果大家仲對呢啲我哋今日介紹過嘅新卡有啲咩睇法啊，或者你諗到啲新突破點啊，咁可以喺呢條 YouTube 片下邊留言或者去我哋嘅 Facebook group 啦、Facebook page 啦，仲有 Discord 啦咁樣分享，甚至乎想約戰啦都可以試一試啦。大家夾下時間，有冇機會做下呢啲交流咯？始終打 deck 嘅嘢都係要出嚟玩過啊、對戰過先試到嘅有啲嘢。好，咁就呢節就講咁多先啦。下次到下隻色，我哋使咩預告定下隻色啊？冇㗎啦，我哋全部都會講晒㗎啦。好，咁就下次節目時間再見啦。好，拜拜。